好啊，咁啊出咗呢個 iPhone 7咧，都48個鐘啦，咁啊都用咗2日，咁啊有啲感想同大家講翻啦。咁啊另外咧同一時間咧會講下個 Lightning 嗰個 earbud 啊，咁啊嗰個耳機啊，同埋嗰個 adapter，仲有呢個電套啊 Apple 嘅電套，仲有就係呢個 Apple Watch 嘅 OS 3，咁啊3樣嘢嘅感想今日都會講一講嘅。嗱，先講 iPhone 先。嗱，第一件事咧 ，iPhone 咧本身就驚喜咧，其實不太大，咁啊同 6S 咧好似嘅，啊唯一唔同就係出咗隻新顏色啦，有即係靚嘅黑色同有磨砂黑色啦。咁磨砂黑色其實用得好開心嘅，大家望一望咧，亦都咧又唔會話好多指毛嗰啲嘢。另外咧拍片效果非常出色啦，如果大家有睇到我啲 sample 片咧，個防震係好強勁嘅，啊 KO 晒其他機。咁啊第三樣嘢啊。咁嗰個掣啊，個掣咧就需要時間去適應嘅。但係我依家適應咗又發現幾好撳喎。啊，雖然撳唔到好落，但係有陣時咧 double click 嗰陣時咧反而仲易撳咗啊。好啦，跟住啦講一講 iOS 10咧就真係食電嘅。喺 6S 入邊咧 update 咗之後食電到喊嘅，啊好快用晒啲電。原來喺 iPhone 7咧又真係粒 CPU 慳電啲又真係好啲嘅喎。啊冇咁倒水啊。勉強啦，但係都唔係好噶啦。咁啊，嗱呢個就係暫時我 iPhone 嘅感想啦。嗱，整體良好，不過你話係咪真係非換不可呢？咁唔係嘅，睇下你需要嘅啫。若然個光學防震拍片嗰度你覺得好有需要嘅，咁啊 OK 嘅。否則呢，真係分別不太大，係快一啲同埋慳電少少。好啦。第二樣嘢啦，就講下呢個位啊，呢個咁嘅 adapter 同埋新嗰個 Lightning 嗰個耳機。咁啊，經過測試之後咧，原來我發現 6S 咧插最新 Lightning 呢個耳機落去咧係冇問題嘅，係聽到歌嘅，正常嘅。而呢個咁嘅 adapter 咧插落 6S 咧，亦都係正常操作。咁我就試過，如果同一時間 Lightning 耳機加埋3.5mm 嘅標準耳機插落去會點咧？我發現咧插咗落去之後咧，原來得翻其中一個會響嘅啫，就唔會兩個同時有聲嘅，咁啊呢個好可惜。咁另外啦，喺聲音品質上面咧，其實兩個咧都係一模一樣嘅聽落。咁當然啦，有啲網站已經做咗啲比較專業嘅分析啦。其實 Lightning 呢個耳機咧，呢個頭咧音色就比3.5mm 更加差嘅。原因係點解咧？原來咧佢呢個頭咧就轉翻出嚟16bit 嘅聲效嚟嘅啫，所以唔係好高嘅，叫勉強有啲歌聽下咯。咁而且你見其實都冇乜特別大嚿嘢喺度，即係入邊冇乜線路去做嘢嘅，咁所以你唔好諗住轉咗 Lightning 啲數碼接頭嚟會唔會靚啲咧？咁呢隻一定唔會咯。咁遲啲會唔會有 third party 出啲靚嘅用 Lightning 㗎？咁有機會嘅，咁我哋就拭目以待啦。嗱，耳機呢 part 講完啦，咁即係無論舊 iPhone、iPad 都用得 Lightning 嗰啲耳機嘅，原來通用嘅冇問題。好，跟住咧就講下個錶先。錶呢個 WatchOS 3咧，就真係正如 Apple 之前所講咧，係有驚喜嘅。除咗運行 App 嘅速度真係快咗之外咧，另外咧多咗啲新嘢，錶面咧多咗啲新錶面啊。呢個上面呢幾隻咧其實係新嘅，下面咧佢就根據唔同嘅用途分咗類俾你，冇乜特別嘅啫，分類啫。新錶面純粹上面嗰幾個，另外啊多咗啲 App 啦。嗰個操作界面上咧，的確係有唔同嘅。舉例啊，向上掃嘅時候咧，而家變咗呢樣嘢啊，可以鎖啊，唔好理呢個啦。咁 hold 實咧就可以有呢啲嘢揀啦。咁另外就咁撳一下咧，其實就揀翻呢啲啦。大家可以望下先。控制燈光都可以啊，依家就咁撳一下咧。就變咗呢幾版嘢啦，咁呢啲自己校落去嘅，可以加落去，可以唔加落去，咁純粹喺你嗰個電話 App 嗰度做嘅啫，決定加邊啲落去，邊啲要 dock 咗去咁樣。咁電量方面咧就真係有啲驚喜，咁我朝早7點鐘開始用啦，帶咗喺手嗰度啦，一路用咧，其實用到夜晚7點翻到嚟咧，都仲有70幾個%電嘅，咁即係照計啊！用30%就12小時咁上下啦，咁即係24小時係用咗60%，咁1日半多啲咯，咁改良咗少少啦，鬆動啲，但係你話用足2日咧都仲係未得嘅，
好啦，最後一樣嘢要講嘅就係個電殼。嗱，咁我呢度兩隻電殼，呢隻係 iPhone 6S 嗰陣時用嘅 third party，咁啊呢個 Tuneware 嘅係啦，呢個品牌啦，咁啊都係 Lightning 插落 iPhone 嗰度，但係下面咧就轉咗做 Micro USB，咁啊有好有唔好啦。另外有個耳筒嘅窿喺度，咁啊新呢個咧 Apple 呢個 Smart Battery Case 咧，咁啊直接呢度已經 Lightning 啦，同埋冇 headphone 插。咁啊有啲人覺得呢隻太核突啦。我覺得唔靚啦，有啲人直情覺得太醜啦咁樣。咁其實對比翻其他牌子咧，咁佢又真係醜咗少少嘅。但係咧，我又發現有一樣嘢咧，其他 case 咧好似又做唔到喎。即係除咗顯示電量之外咧，我就發現原來裝咗隻殼之後嘅聲音大好多喎。咁啊，啲人就話：咦，其實係咪因為呢度啊啲聲引翻嚟前面啊？咁呢啲 battery case 全部都有㗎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又做過個測試喎。咁啊 iPhone 7咧，其實照樣可以裝落呢啲 case 嗰度嘅。6S 個 case 都啱用。咁我咧其實就試過播聲啦，咁係去咗啲聲去前面，但係又唔係真係大聲喎。但係用翻 Apple 原裝嗰個嘅 battery case 咧，咦真係大聲啲喎。咁我諗咗好耐都唔明點解，喂點解咧？咁後尾咧我就上網睇人哋拆開個 case 啊，拆完之後跟住發現咩咧？原來入邊有啲一般嘅線路之外咧，個電池嘅底同埋面咧有一塊好薄嘅金屬片喺度喎。咁啊初時睇落去都係覺得擺塊金屬片可能係保護個電池啫。但係後尾咧我試完之後咧就發現，咦唔止咁簡單喎！原來成個呢啲咁嘅 battery case 咧喺播歌嗰陣時，成個 case 係好震嘅，震係講緊咧應該入邊嗰兩塊金屬片咧同嗰啲聲音產生咗共鳴，所以震動。於是乎出到嚟嘅音色係厚實少少，同埋係大聲咗，明顯地大聲咗嘅。咁啊，所以喂呢個 case 好樣衰喎，但係喂原來又除咗叉電同保護之外，好似個 speaker 都令到佢大聲咗。另外當然啦，接收佢亦都唔會話似其他 battery case 有機會差咗啦。咁佢係完全唔影響接收，因為咁呢個咧暫時就係我發現啦。咁但係呢隻 case 都幾貴喎，都係㗎 Apple 原裝啊嘛。咁但係依家暫時買咗之後都覺得幾開心喎，其實因為裝咗落去就可以真係完全真係忘記咗部機就係多咗電咯，同埋大聲咗咯。就係咁啦，同埋唔驚話咁樣擺咯，因為有條邊咧係突出嚟㗎，唔會磨到隻 mon 嘅。我今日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嚟緊可能1個月後再睇下有冇用後感啦。咁今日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